嬲，個頭係超痕啊！嗰個 mask 咧，我係一定會再回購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Jane， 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近排喺 Olive Young 咧買咗啲乜嘢嘅。我喺 Olive Young 咧就買咗一大堆嘢翻嚟，但係我記得咧我落 order 嘅時候咧係3月30號，不過咧我等咗差唔多成個星期，4月8號先至收到個 shipment， 一直咧都喺度 track 住個 status 啦。咁咧我撳入去嘅時候咧，其實佢一直都停留咗喺4月2號。其實佢4月2號已經話嚟咗香港噶啦，同埋已經派緊件。但係咧，無論我3號、4號、5號、6號上去睇咧，佢都係 keep 住咗喺4月2號。咁我撳嚟撳去，佢都 refresh 唔到，冇 update 到啦。咁我就等到8號無啦啦就有人撳門鐘就送 shipment 嚟啦。勁奇怪啦，即係你係冇得好完善咁樣去 track 住佢嘅 status， 同埋我見到上網啲人都話咧，有時係等差唔多2個星期先有，真係等到頸都長。我以前係好中意 Yes Style 度買嘢嘅，因為佢嘅 shipment 超快啦，即係幾日就到啦，同埋佢啲嘢好似平啲，我感覺上好似 Yes Style 啲嘢仲平過 Olive Young。不過冇辦法啦，而家都冇得揀，只能夠繼續喺 Olive Young 度買嘢。其實1個禮拜都接受到嘅，不過我心急啫。首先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彩妝類嘅產品先。第一樣咧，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呢支 VT 嘅微針唇部精華。其實佢好似一支 lip gloss 咁嘅。佢咧上面咧就話你唔可以直接搽落你個嘴度，最好咧就係你個嘴有其他嘅 lip product，譬如你搽咗唇膏啊或者第二啲 lip gloss 之後咧就再搽佢咧，咁就最好啦。因為你個嘴唇乾嘅時候咧，你係唔可以用佢嘅。佢咧就話啦，入邊其實有唔同嘅成分可以幫你去角質啦，同埋保持你個嘴嘅滋潤啦，而且咧可以做到嗰個豐唇嘅效果。咁我一搽咗上去嘅時候咧，第一下就覺得冇乜特別啦，有少少薄荷啦，之後嗰個吉吉地嘅感覺咧就開始嚟噶啦。一搽完咧個嘴咧好似食完辣嘢咁樣好吉啦，而且咧嗰個刺痛感覺咧係可以接受到嘅，即係唔係話會辣到我即刻想抹咗佢嘅，係接受到。我用嘅呢個咧只係50，係一個 beginner version 嚟嘅。咁因為我未用過呢啲產品啦，我就買一支入門版試下，睇下有咩感覺先。其實我覺得呢一支嘢咧有啲似你食完辣嘢之後嗰種辣咧留喺你嘴唇上面嘅感覺，即係鮮嫩啲，好似好嫩咁樣個嘴。以前咧就好興成個嘴都係 matte，但係而家呢排咧唔知點解好興個嘴係好 glossy 同埋好豐唇嘅感覺，所以咧呢一支 product 咧我覺得都 OK。第二樣我要 share 嘅咧就係呢個 Turtle 嘅 BB Cushion 啊。我上網咧見到其實一直以嚟佢都好 hit 嘅，佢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有黑色、銀色，仲有橙色，仲有好多唔同款嘅。我一直都用緊 Clé de Peau 嗰個 BB Cushion， 但係近排咧想要啲 coverage 再高少少嘅，咁我嗰日喺 Threads 咧就咁啱碌到啦，就有人話呢一個粉紅色嘅 cushion 咧其實係仲好用過佢其他嘅，因為佢 long lasting 啲啦，就冇咁容易浮粉，同埋易 handle 好多。我買嘅係23號 N Scent， 唔係太白，係適合我呢啲黃皮膚啊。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呢個 BB Cushion 應該唔可以唔定妝咯，因為都真係幾立效，啲暗瘡啊、紅印啊，其實都遮咗一大半啊。如果咧真係好趕時間朝頭早返工嘅話，其實呢一個 BB Cushion 應該都搞得掂。但係咧，我哋晏少少再睇下，我食完飯出完街之後返到嚟，會唔會一笪笪先？過咗幾個鐘後咧，我 check 返都 keep 到喎。咁我第一次用上面咧，其實我覺得佢 coverage 係勁高嘅，因為佢將我啲斑斑點點咧全部都遮住晒啦。我今日都有用，而且我嗰日試用嘅時候我都冇打底、冇搽 primer、冇成，咁佢都冇話令到我皮膚特別乾或者甩皮。我係會喺呢度咧拍走多餘嘅粉，因為你唔好睇佢個粉泡細細地，但係佢染嘅 product 咧係可以超多。我第一次太重手咧拍上面咧，我係blend 勁耐都 blend 唔到，去到後尾係要攞紙巾印翻去咧先 blend 得勻。因為如果你用得太多嘅話咧，你好容易咧隻手一撳咧，佢就會有粉痕啦。所以咧，我建議大家用嘅時候可能都要 set 翻碎粉，因為始終香港嘅天氣都比較潮濕啦，就記得要 set 埋碎粉先至出街。到時夏天咧就真係可以試下佢係咪真係 long lasting 啦。因為而家嘅天氣暫時都唔係話好潮濕同埋好熱，都仲 handle 到。但係夏天咧就可以見真章啦。之後要講下嘅就係呢個 FWEE 嘅 Jelly Pot， 我第一次用啊，我都知其實佢都好 hit 嘅。我去日本啊或者我上網都見到超多人用，
咁佢話呢個咧，其實你可以 for face and cheek。咁我搽上面咧就覺得冇乜特別，因為可能我皮膚太黑，係完全唔顯色嘅，好自然嗰個顏色，好似係貼近我自己個唇嘅顏色啦。但係咧就做到一個 your lip better 嘅感覺啦。可能會買埋佢嗰個直膠刷，有一個直膠掃咧可以上個嘴度，因為下下咧都攞手指上，我唔係好中意咁黐粒粒，同埋我覺得好似唔係好衞生咁。然之後咧就要同大家講下呢支 Peripera 嘅 Blending Stick 啦，因為咧我之前跌爛咗個 Too Cool for School 嘅碎粉啦，咁所以咧我就買翻一支 Blending Stick 翻嚟啦，就可以搽落個鼻度啦，跟住jawline 啦、cheekbone 啦，咁樣搽完之後咧，就再攞佢另一個掃咧，就 blend 翻開佢嘅。不過我嫌佢呢個後邊嘅呢個 blending brush 咧太細啦，我真係 blend 到佛彈都未 blend 完，咁所以我就用翻自己嗰啲陰影掃啦。咁 OK 嘅，其實都幾自然嘅。可能搽多咗你再 blend 翻開佢咧，佢都唔會話好過分、好暗昧嘅。咁你上多咗咧，之後再 blend 咧都係好容易嘅。我喺 Olive Young 咧都買翻呢支 Peripera 嘅 Speedy Skinny Brow， 我之前有佢另一支嘅深灰色，咁我嫌嗰支太黑啦，因為染咗啡色頭髮，我就買翻啲淺啲嘅翻嚟啦。我覺得都 OK 㗎，筆頭咧係好幼，咁咧就可以做到一啲眉峰啊或者眉尾比較尖嗰啲位啦，同埋眉頭咧你想做翻啲無流感咧，佢都 OK 嘅。我咧都有買埋呢支 Turtle 嘅 Lip Oil 嘅，不過我嫌佢隻顏色咧就太紅啦，搽咗上嘴咧好似有啲顯黑，咁可能白皮膚嘅人咧就會比較適合啲啦。不過我自己覺得咧太多替代品啦，有其他更加好嘅 product 可以用，所以呢支就未必需要買啦。好啦，講完彩妝類嘅產品啦，而家就跳入去 skincare 部分。首先第一樣咧，我就買咗呢個 3T 嘅微針精華面膜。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我 full mask 之前嘅皮膚狀態咧，就係皮膚比較乾啦，冇乜乾澤啦，同埋暗啞少少嘅。你會見到咧，其實呢一個係 two step 嘅面膜嚟嘅。首先 step one 咧，你就將佢嘅微針精華啦，喺乾面嘅情況底下咧就搽上去，然之後咧 step two 咧就搭塊 mask 上面啦。好貼面啦，後尾發現，咦，點解多咗兩嚿橢圓形嘅物體呢？原來係俾你重點敷黑眼圈啦，或者呢啲法令紋嘅地方。咁當你敷完個 mask 上面啦，佢就話你要等20到40分鐘，你可以再敷耐啲嘅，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咁我就敷咗40分鐘啦，之後我除咗佢咧，就覺得塊面真係好有光澤感啦，好 glowy 啦，同埋都好保濕。不過嗰個吉吉嘅感覺咧，係去到我夜晚都仲覺得有嘅，即係我沖完涼啦，再搽第啲 skincare 上面，我都仲 feel 到有少少吉吉嘅感覺。因為佢話微針100咧係可以每一日都用嘅，就唔使話好似另一啲更加高濃度嘅嗰啲 version 咁，一個禮拜先用一次。因為咧我買呢個微針 mask 嘅時候咧係一個 bundle 咁樣買嘅，咁佢另外咧就有埋呢支微針精華，又係 collagen 100啦。咁入面咧就有積雪草啦、膠原蛋白啦，同埋透明質酸啦，就可以幫你減淡啲細紋啦、保濕啦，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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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係嗰啲啦。咁咧搽咗上面咧，我 so far 都覺得 OK，都係冇痕啊、冇敏感啊。呢一支嘅效果咧就要俾多少少時間去睇啦，因為我只係用咗1日啫，咁所以之後再同大家 review 下呢支好唔好啦。不過我覺得真係幾抵喎，200幾蚊就有呢支咁大嘅精華啦，同埋送咗啱啱嗰個 mask。嗰個 mask 咧，我係一定會再回購嘅。不過可能我會試埋其他唔同嘅版本啦。之後就係呢個 Bioderms 嘅 Collagen Mask， 我見到咧上網係超多人討論啦，咁我啲 friend 都係咁話，哎呀有冇用啊，快啲試下啦！咁我就上網買咗翻嚟試啦。你首先要搽咗 skincare 上面先，就唔似啱啱個微針精華咁要乾面嘅。呢一個咧，你塊面係要搽晒你日常嘅 skincare 之後咧就搭上面啦。佢話咧你可以敷3到5個鐘，或者敷過夜嘅。敷過夜我就冇啦，因為我係側睡嘅，我唔想我成個枕頭都黐粒粒，同埋我想像唔到敷過夜係會點。敷3個鐘先啦，咁敷完3個鐘咧搣落嚟咧，其實都真係覺得好保濕、好舒服嘅。咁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再回購咧，我就要諗一諗啦，因為始終要敷好多個鐘，我覺得有啲辛苦，因為我都真係懶嘅。不
不過如果我敷多幾塊，覺得皮膚真係有改善或者靚咗好多咧，咁可能我就會回購啦。但係我覺得咧，其實 for 一啲人要搭長途機啊，或者你長期喺屋企可能有好多時間冇咩嘢做嘅，你可以睇一套3個鐘頭嘅戲，咁你塊面冇嘢做噶嘛，你咪搭上面咯，咁就超好啦。我買咗翻嚟嘅清潔類產品就係呢個 Torridon 嘅 Dive-In Cleansing Foam。咁咧，因為我係買俾我老公用嘅，你知男人啦係好唔中意搽好多嘢上面嘅，咁呢啲咧又平又抵玩，大支咧就啱晒佢哋用啦。呢支咧只係70幾蚊，佢仲送咗一支 sample size 俾我啦，係咁大支嘅，咁我覺得真係超抵玩喎。同埋我琴日都用咗嘅，洗完面之後咧就真係一啲都唔乾啦，而且清潔能力都 OK。再嚟就係呢一個 Mediheal 嘅 Retinol 嘅 Lifting Pad，咁有時咧你唔想敷 mask 咧，你就可以買呢啲 Lifting Pad 啦，因為咧佢好好嘅，佢就一片片好薄嘅，你可以搭上塊面度，重點咧敷喺你一啲想改善有細紋嘅地方。不過一開頭咧，你就要試一試睇下啱唔啱自己先啦，因為有啲人咧會對 retinol 敏感，可能用完會甩皮啊，或者會有啲唔舒服嘅。佢就話可以 day and night 咁樣使用啦。不過我自己咧就夜晚先會用嘅，因為我知道咧，如果用完 retinol 但係你唔搽防曬嘅話咧，你皮膚係好容易黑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夜晚先至用啦。最後就嚟到頭髮嘅產品，第一支就係呢個 Aromatica 嘅 Rosemary 頭皮噴霧啦。佢咧就話你可以直接噴落你啲頭皮度啦，你重點咧想改善嘅地方你就噴落去啦。佢聲稱咧就有7種嘅維生素複合物啦 ，Rosemary 嘅精油啦，同埋仲有黑色食物嘅複合物成分啦。咁咧其實黑色嘅食物咧就對我哋頭髮嚟講咧係好好嘅，咁所以咧。我見到呢一支嘅頭皮噴霧咧，我就好想買翻嚟試下啦。你每一日洗完頭之後，你就揭開啲頭皮咁樣擠上去，然之後就慢慢按摩，等佢吸收。佢咧其實用咗上頭咧，你係會覺得有一種個頭皮好似有啲涼涼地啦，咁你就覺得哇，佢涼涼地喎，涼浸浸咁樣，好似好清潔到頭皮。同埋咧，佢嗰種味咧係好舒服嘅，而且咧 Rosemary 咧係對我哋嘅頭皮啊或者頭髮嘅生長咧係好好嘅。仲有個重點係佢呢一支只係百幾蚊，佢仲另外送咗一支 refill 裝俾我。呢一支係100ml，佢另外送嗰支都係100ml，百幾蚊要2支頭皮噴霧，真係不得了。所以我希望佢真係有用，如果有用，我會 keep 住回購。最後一樣就係呢一支 Growers 嘅 Damage Therapy Hair Milk， 我好白痴啊！我買翻嚟嘅時候係以為係頭髮噴霧嚟嘅，我以為係好香嗰啲噴落個頭度嗰啲，點知我買錯咗，我應該係買另一支真係頭髮噴霧。呢支 Hair Milk 咧，佢係泵頭嚟嘅，泵，跟住捽落個髮尾度。其實咧，佢陣味都好香，好舒服嘅，唔係話好濃烈，亦都係淡嘅香味啦。其實都 OK 嘅，只係因為我屋企咧一直都用緊另外一啲髮尾油未用晒，咁我就買錯咗呢支翻嚟。因為咧，我之前用過呢一個牌子嘅另一個頭皮嘅磨砂啦，我覺得嗰支就真係麻麻地好用啦，佢得個香字，但係咧佢令到我個頭皮咧係咁生頭瘡啦，同埋好乾啦，係乾到譬如我前一晚用完咧，之後嗰幾日咧我都要不停拗個頭，係超痕啊，真係搞唔掂，完全唔啱我髮質，搞到我頭皮勁痕。勁唔舒服，所以嗰支我係一定唔會再買噶啦。呢啲 product 咧，其實多一支都冇乜所謂嘅，照擺喺屋企啦。得閒想個頭髮香啲嘅時候就用啦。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如果大家咧仲有啲咩喺 Olive Yow 買過好用嘅嘢咧，記得 comment 俾我睇或者推介俾我啦。因為咧，自從 YesStyle 咧唔送香港之後咧，我係極度灰心。我用完韓國嘅 skincare 之後咧，我都好少喺香港買 local 嘅牌子或者一啲歐洲大牌子咯。因為我覺得韓國嘅 skincare 牌子咧，同埋佢啲 product 咧都真係性價比太高啦，又平啦，又好用啦，款式又多啦。尤其是我啱啱試完嗰個微針精華 mask 咧，我覺得係真係仲好用過我平時日本用開嗰啲，所以我真係會 keep 住繼續回購嗰類型嘅 mask 啦，而且咧我會繼續試其他唔同嘅韓國 skincare， 所以咧大家如果有啲咩好物推介咧，都記得留言俾我睇啦。希望咧好快喺下條片咧可以再見到大家，拜拜。